Kelly 點解你會嚟多倫多？點解咁樣開始嘅？你點解會嚟多倫多嘅？上年係因為我唔開心，所以想嚟多倫多。即係佢多倫多出世㗎嘛，3歲嚟咗香港發展。佢每年都會翻去探佢婆婆嘅。同埋我記得我識咗佢唔係好耐，跟住開始同佢 friend 啦，跟住我已經唔知點解仲同佢講，我有一次你一定要嚟同我去多倫多玩。哦，係一個原來咁。友誼嘅 goal 嚟㗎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就做咗呢樣嘢。去到佢屋企門口，佢就帶我去佢公園啦，係好似一個大平原咁樣。當時我呆咗嘅。我之前有隻 MV 叫《橙色嘅光線》㗎嘛，都話喺嗰度拍嘅，就同佢一齊拍。嚴格嚟講咧，其實我如果唔係佢，我唔會做音樂嘅。你嘅伯樂啊！佢係。點解叫 By Jack Hi Jack？Hi Jack 係我 beatbox 嘅時候嘅名，咁 By Jack 就係我正歌之後嘅名。因為 beatbox 係要打交嘅，比較攻擊性嘅意思。By Jack 就純粹本身我諗係相反，但係之後就覺得幾代表到我嗰時個狀態，即係可能想同某啲嘢講再見。點解喺 IG 度講多倫多係一切嘅起點？一切嘅起點原因係因為我喺呢度出世。嗰時咁啱疫情，嗰段時間就係咁，淨係自己一個人喺個地牢度，即係究竟點樣先可以整歌？跟住就整咗啲歌咁樣。好多人話你用得多 Auto Tune， 你點睇？我覺得我用得好多 Auto Tune。係咯，我中意嗰個 Auto Tune 帶俾我個聲音咯。其實 Auto Tune 都可以做好多唔同風格。如果首歌我寫得好好聽，我又 mix 得好好，我擺好多心機落去，就算我用 Auto Tune， 我諗啲人都應該會 feel 到背後個心機。點睇人哋話你出 emo 歌？emo 歌咧就即係你好有情感，首歌如果好有情感嘅話，我會 take it as compliment。但係如果你話即係情感泛濫呢個，你又唔知嗰個作者真實佢經歷緊啲咩，好難界定佢係咪泛濫情感咯。